買到 Dream House 應該係人生最大喜事之一，但如果咁唔好彩買到間鬼屋，你又會點呢？我太太、我阿媽、朋友、鄰居同埋我個1歲嘅仔都喺間屋度遇到啲嘢，家電會自己着，玻璃窗同埋鏡又會見到啲唔可以解釋嘅景象，每日又會聽到啲唔尋常嘅聲音，最後連我個仔都成為佢哋嘅目標。嗰一刻我就知道我輸唔起嗰場同靈界嘅鬥爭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拔，一位普通嘅香港人，同其他香港人一樣，每日都努力做嘢，就為咗頭家。終於到咗儲夠錢置業嗰一日。有一晚，我同我太太經過地產鋪，有一個寫住筍盤嘅廣告吸引住我哋，出於好奇就入去望下啦。然後個地產經紀就帶我哋去睇下個筍盤。上到去之後就發現個單位裝修同埋家私係完整新淨，就好似冇人住過一樣，幾乎搬入去就住得啦。個地產經紀就話，因為個業主急住放盤，願意減價，成交價仲比市價低出一段距離。我就見機會難得，我哋好快就簽約收樓啦。交吉嗰日第一次見到業主，佢右手係綁住條繃帶，面色就比較蒼白。佢就話：放心住啦，我哋好錫呢間屋噶，我哋對孖生仔都喺度出世，如果唔係要移民啊，真係唔捨得放啦。佢嘅語氣真誠，令到我哋更加安心。搬入去之前，我哋先將呢個單位租俾一對夫婦。咁啱得咁巧，佢哋亦都喺呢個租住期間就生咗對孖胎。嗰陣時覺得間屋都幾好啊，又旺丁又旺財，應該唔錯嘅。到咗租約期滿，佢哋最後全家都係移咗民，我哋一家3口就終於正式搬入去啦。我啦，我太太同埋我1歲嘅仔。起初一切好安穩，生活亦都好舒適。我哋仲幫間屋添置咗一啲智能家電，包括一個感應式嘅垃圾桶，揚下手就會自己打開嗰啲呢，煮嘢食嘅時候都幾方便㗎。直到某一晚，我約咗幾位朋友上嚟食飯，食下飯，其中一位朋友突然之間神情凝重咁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你個露台好似有隻人影喎，而家望住我哋啊！我就當佢講笑，因為大家咩都睇唔到，當佢飲大咗。我朋友見大家都唔信，就冇再多講落去啦。不過成晚我個朋友的確係比較靜啲，佢眼神就好似一直避開個露台咁。由嗰日開始，一連串嘅怪事接踵而嚟。開頭以為心理作用，但係怪事真係太多。我同大家舉一啲例子，例如我太太話佢沖涼嘅時候，喺鏡裏邊嘅倒影見到我突然之間跳入嚟扮個鬼臉，然之後就走返出去。我發誓我冇咁做，我當時仲喺度睇緊電視，邊有咁無聊啊？另外有時我阿媽過嚟執屋嘅時候，就話我感應式垃圾桶喺冇人經過嘅情況下，會無緣無故咁樣自己又開又閂，好似有啲嘢不停咁樣揚手打開佢一樣。如果係電子故障，咁點解總係喺我阿媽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先會發生呢？又試過連續幾晚個天花板傳嚟拉家私嘅聲音，好似有人喺度拉啲台等等咁。但係樓上其實係隔火層嚟㗎，根本唔會有人住。就連隔籬屋嘅狗都經常對住我屋企門口狂吠。我仍然堅持理性，同自己講可能只係電器故障同埋環境問題嚟啫。直到有一晚，我個1歲嘅仔企喺露台嘅窗前面，用好平靜同埋清晰嘅聲音同我講：爸爸，我想出去玩啊！有個人叫我，話玩一次就夠㗎喇。喺嗰一刻，我好似被時間定格咗咁，我唞唔到氣。呢句說話只係由一個1歲多啲嘅小朋友口中講出嚟，實在唔尋常。隔日有位陰陽眼嘅朋友嚟我屋企拜訪，佢一行出部 lift 就同我講：我有2隻喺你屋企門口喎，未入到嚟。我仲好好奇咁用手機開個測軌 app， 點知畫面顯示靈異信號係爆滿嘅。嗰晚我太太覺得好驚，佢即刻帶返個仔返娘家，我就選擇咗留低。我心諗呢啲係我用血汗錢買返嚟嘅屋，我唔可以輸。要走嘅唔係我，係佢哋。
嗰晚我帶返朋友送俾我嘅佛牌，我先瞓覺。好彩嗰晚我瞓得幾好，似乎好似有種力量暫時保佑住我咁。後尾嗰位陰陽眼嘅朋友建議我去元朗嘅一間泰國寺廟就揾住持，我一五一十咁樣話俾住持聽我屋企嘅怪事。住持好熱心啊，佢專程嚟到我屋企睇，仲幫我做咗一啲簡單儀式，之後就話心要靜，唔好同佢哋鬥，積福行善，自然就冇事噶啦。而且佢最後堅持分毫唔收。我本來以為件事就告一段落噶啦，但係喺某一日朝早，我發現我朋友送俾我嗰塊佛牌竟然裂開咗。嗰塊係一塊好硬淨好實嘅佛牌嚟噶，冇跌過冇撞過，但係而家突然之間出現咗明顯嘅裂痕。我終於明白呢一場唔係鬥法，係一場代價沉重嘅角力。跟住落嚟，諸事不順啦，我工作陷入困境。我公司連續收到7張法庭傳票，就連我養喺屋企咁多年嘅烏龜，亦都連接咁樣死咗7隻。每一件事都好似喺度警告我咁。直到某一晚，我個仔再次企喺露台面前同我講：爸爸，佢叫我出去玩滑梯啊，玩一次就夠噶啦，可唔可以行出去露台啊？得唔得啊？呢句說話就好似一把刀咁樣插入我心口裏邊，我感受到一種前所未有嘅無力感同埋恐懼。我突然之間清醒啦，呢場戰爭已經唔係我一個人嘅事。當對方開始接觸你最親愛嘅人，你仲會繼續硬冚落去咩？我終於都落咗決定，要搬走，結束呢場角力。喺搬走之前，我就買咗個單位，同時咁啱個7張傳票亦都陸續撤銷。單位亦都喺好短時間之內賣出，賣出嘅日子咁啱係6月6號星期六，我都唔知係咪有咩玄機。搬走嗰日，鄰居見到我之後就過嚟吹2句水。你係業主啊？咁快就搬走啦？上手業主其實都冇真正住過噶，只係間唔中返嚟開一開水龍頭，買啲日用品同埋玩具返嚟，都唔係成日見到佢對孖仔嘅。佢哋間唔中會過嚟住1-2日，之後又走咗，跟住隔一排又過嚟住1-2日。我可能有另一頭住家啦，不過冇幾耐佢就移咗民啦。聽完呢句我就知道，我唔係第一個想佔據呢個地方嘅人，亦都唔係第一個放棄呢個地方嘅人。呢一場同靈界嘅角力，我冇輸亦都冇贏，淨係學識咗放低。有一啲空間或者一開始就唔屬於人類。面對一啲對手，最明智嘅做法未必係去鬥，而係去避開。而最值得守護嘅，永遠都唔係面子，而你身邊嗰個細細粒叫你做爸爸嘅人。